冇人同我哋爭嘅情況下，我哋喺個官網度咧就買咗一個系列嘅嘢啦。我哋先用呢一個電話繩嚟測試下我哋嘅運氣先。OK， 你係要呢盒啦嘛？啊，你揀啦，冇所謂啊，你話事啦。咁呢盒咯。OK，咁順攤嘅，佢好少嘅。好啦，我哋講下我哋想要咩先。黃色，我要隱藏版啦咁。黃色，黃色其實都好可愛，跟住鯊魚都 OK 嘅。其實嗰隻咧，嗰隻都得㗎。嗰隻喺邊度啊？嗰隻喺呢度啊。不過你個藍色嗰隻，好嚟啦。嗱，如果呢隻咧係開到我唔係好中意嘅嘢嘅話，嗰度嗰扎我哋聽日先開。有關係咩？咦，有冇卡嘅咧？我睇到啦，好嬲啊！喂，會唔會一樣咧？我哋呢一排咧全部抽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嘅，我哋兩個都。嗰啲我唔開住啦，唔得啊！我帶咗嚟，好我唔開住啦。哦，你個八爪魚啊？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？係黃色，係勝利嘅黃色啊！好似我搶你嗰個啦，得唔得？嗱，我俾咗你揀㗎。啊，呢個係八爪魚。喂，我嗰個嘢喺邊啊？我嘅雞泡魚。好靚啊！嗰啲我唔開住啦，埋單啦。你睇佢仲有個呢個叫咩啊？海膽。我呢個咧？呢個係咩嚟？我仔，我個仔啊！嗰啲啊，嗰個啊，水母啊，水母定魷魚咧？佢係啊，連佢都喊緊啊！你睇呢個流星錘咁啊！哎呀，好靚啊，黃色。開住啦，嗰啲黃色雞泡魚啊，雞泡魚，雞泡魚啊，雞泡魚，雞泡魚啊，雞泡魚。拜拜。反轉晒啊！係咩？